我有可能分享多少少嘢。係，因為我喺我角度咧，咁我會覺得即係我咁樣講啦。喺靈界角度嚟講，其實係大家係意念下先咁。其實好多嘢都好透明，即係可能而家我有啲嘢我隱瞞，我唔同你講，你唔知我諗乜。但係其實喺靈界角度，其實大家係互相通晒，大家睇得到、知得到嘅。可以咁講。係啦，咁所以變咗喺寵物嘅角度嚟講，可能佢哋就更加啦，本身而家比較 pure 一啲。咁變咗喺嗰個時候可能有啲嘢想同你講。未必係我哋一般講文字認知嘅嗰樣嘢嚟。都有咁嘅情況咧。都會有啲可能係遠觀啲嘅嘢嘅。但係又得意在佢會知道你聽唔聽得明。即係佢有啲學 Henry 話齋啦，有啲嚟問嘅時候，可能都已經佢喺地球嘅生命去到最尾啦，即係嗰一刻嗰啲生命去到最尾，所以佢有嘢要問啦。咁但係佢哋可能俾嘅 message 係會講一啲再將來啲嘅嘢，應該咁講。再將來啲意思咩？譬如即係佢有預感嗰啲。叫唔叫預感我又唔敢講，但係佢有陣時有啲會清晰地話俾你聽。唔使睇我咁傷心嘅，我會翻嚟。甚至乎係即係咁確切嘅一啲字眼嘅。又或者係冇問題嘅。你將來咧就會再好啲㗎啦，咁即係類似咁上緊嘅嘢啦。咁但係我都有好幾個唔同嘅 case， 真係有留到 message 話俾你聽，佢會翻嚟啦。佢翻嚟嘅時候會係一個乜嘢嘅 signal咁樣翻嚟啦。而最終係印證到佢真係咁樣翻嚟。陪翻嚟都唔出奇。嗱，我哋咪即係曾經有套電影我講過，隻狗狗可能係即係陪住個主人由細一路長大，我唔記得咗個電影名啦。總之係佢又死咗啦，咁跟住過咗冇幾耐，咁嗰個主人又再成長啲啦，跟住又有第二隻狗啦，跟住去到中學嘅時間，嗰隻狗就已經老啦，又走咗啦，跟住佢又再以第二隻狗翻嚟啦，一路見證住佢又結婚啦、生仔啦，到甚至乎好遠好遠，其實從來都係同一個靈翻嚟。只不過以唔同嘅 form 翻咗嚟，形態都係一直陪住佢成長，一直去到係實在係咪真係有咁嘅 case 咧？我暫時未去到咁有經驗可以接觸到，因為啲客可能係揾我2次3次，未去到咁樣話佢一世人咁遠都會一路揾我都想印證一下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機會係有可能嘅，即係喺靈上面我都相信佢係可以不停地。翻嚟再出咗去，再翻嚟再出咗，係咪應該咁形容？點講咧？有少少似係嗰個緣分，到底係咪仲會再接住落去？就如你所講，就係我以另一個嘅形式或者另一個嘅身份再陪喺你身邊。係咯。但係起碼我知道會翻一次我頭七。係啊，頭七係好多時咧，啲人都會覺得係人啊走咗先有頭七㗎嘛。其實寵物有㗎，寵物都有頭七。其實寵物真係有頭七嘅，咁但係又咁講，就算人嘅頭七都好啦，都唔係計你1、2、3、4、5、6、7咁數出嚟，其實係有得計嘅。喺可能係啦，可能星盤啊、術數啊、各樣啊，甚至牌可能都測到出嚟就係佢幾時真係會翻嚟，到一到跟住再走。咁而寵物都會有嘅，不過我測嗰樣咧都係卦象咁上緊啦，我唔識形容啦。總之我會可以只要知道佢離開嘅日子。我就可以幫你計算得到究竟佢幾多日之後邊個鐘數翻嚟，逗留到邊個鐘數佢就會走啦。可唔可以問個題外話？需唔需要好似係即係有先人離開嘅時候可能又要揾啲紅紙包住屋企一啲壇啊之類嗰啲神像嗰啲嘢？寵物有冇即係需唔需要都做呢樣嘢？我自己覺得係視乎你個人自己個信仰啦，呢個真係。譬如有啲客真係問佢好想知，咁跟住佢繼而揀實問啦，咁跟住我要做啲咩啊咁樣？咁你每個人個宗教信仰唔同噶嘛，咁我覺得所有嘢係你自己舒服就 OK 啦。有啲就算唔講呢樣嘢，譬如我自己爹哋媽咪咁，佢養咗隻狗，養咗都10幾年啦，到走嘅時候佢冇乜特別嘢嘅，佢咪 keep 住繼續擺佢嘅嘢食啦，擺佢睡得咯，佢擺咗1個月。呢個純粹係自己個人嗰個習慣，佢感覺佢繼續存在喺度，佢對佢嗰個思念繼續喺度，或者係佢有一個好濃烈嘅感覺，
假設係咁樣，好多樣嘢噶嘛。咁佢覺得我每一日都想繼續咁做嘅，你咪繼續咁做咯。咁但係有啲人既然要問得到頭七啦，咁而佢又好想喺頭七嘅時候有啲嘢想做嘅，我覺得你做，亦都支持你去做。如果你話我好有忌諱㗎，我要匿埋嘅，冇問題嘅，你亦都可以去做。而對佢嚟講，佢都覺得冇乜嘢嘅。譬如有啲係點樣咧？有陣時講咗啦，咁有啲客會翻嚟話俾我聽，我嗰陣真係見到有個光喎，喺走廊邊度飄下飄下喎。咁有啲具象啲嘅，可能真係好似人咁，我見到飛蛾啊咁樣，又甚至乎有其他嘅，即係可能有啲會係。譬如頭先我哋 off mic 啦 ，Henry 你都講過，你都分享下。係咯，頭先我屋企咧其實有6-7隻貓嘅，其實好多定時定候都有啲貓死嘅嘛，係即係去到行到最尾啦，係啦。咁跟住咧有2次經驗嘅係啦。咁第一次咧，咁隻貓送佢走啦，係啦，走完之後咧，咁啊過咗我諗6日、7日、8日唔記得咗啦，係啦。然之後咧有一晚係啦，大概12點1點到啦，咁啊坐喺個廳度，咁突然間咧，全屋企剩翻嗰啲貓咧，我諗5隻啦，全部攏晒去門口嗰度，係啦，佢哋唔係叫，係啦，佢哋淨係攏住喺門口啫，好乖嘅，唔知做乜嘢嘅就係，淨喺門口度，跟住我就知差唔多啦，應該都係翻嚟嘅，就好似準備迎接佢咁樣。係啦，或者係好好奇出邊有啲嘢啩可能。第二次咧就唔喺門口嘅，喺騎樓嚟嘅。唔知點解，可能啲貓自己都會跳嚟跳去咁樣會係啦。喺騎樓，佢哋又係成班去晒騎樓個窗口嗰度，又係靜靜地望住出邊。但係你自己 feel 唔到嘢。嗰刻我 feel 唔到嘢其實係，但係我見到啲貓去咗嗰度，即係無管動㗎嘛都會。個個咁齊心一齊去同一個地方。係全部㗎喎係，所以係覺得佢哋係 sense 到。唔好話靈體啦，或者聽到佢哋曾經一齊嘅同伴啦，人真係翻嚟咯。但係我唔知佢哋係翻嚟長時間 stay 啊，定係翻嚟就走咯。因為其實我頭先聽你哋咁講咧，有一樣就係某段時間會停留。係，即係個計算方法唔係即係籠統嗰啲就會話係咪走咗之後嘅7日啦？其實唔係嘅，有啲可能係10幾日之後先翻，有啲甚至乎走咗之後2日就翻。咁但係當然啦，佢個時段翻嚟咧，有啲可能淨係翻2個鐘嘅添，2至4個鐘咁樣啦。咁但係有啲咧，佢會停留得長啲嘅，長啲可能係一早嘅清晨就會有一個時段，就係佢翻嚟嘅時段，跟住去到挨住黃昏嘅一個時段，就係佢走嘅時段。咁當然都有夜晚啦。咁但係所有嘢都要計咯。咁啱可能我日頭翻工撞唔到啩，可能你帶到要放假放幾啦？係啊，不過我自己我有一隻貓，我養咗22年，係22年多啲啲添啊！真係咁好乖啊，由細到大冇病冇痛冇睇醫生，唔需要打針。咁當然自己 body check 嗰啲要打嗰啲防疫針打晒啦。咁一路去到佢走到尾，我係由佢自然走嘅。原因係咁，我本身係一家3口咁樣執翻嚟嘅，真係佢走入我村屋個車房咁，跟住我就收留咗一隻，點知原來佢大肚嘅就生咗幾隻，咁跟住就帶咗2隻翻嚟，咁啊 total 3隻啦，媽媽一個仔一個女，咁啊仔啊一早走咗先啦，咁嗰個就即係太疏唔記得啦，因為同埋即係新手養啦，咁佢係突然間腎衰竭咁樣自己走，咁係啦，跟住媽媽就都成22歲先走，咁媽媽就嗰陣時我已經係學全心啦，咁亦都已經去到某個程度㗎啦，咁我就。我自己好講真啦，有啲人都成日問，喂，咁你哋做全心，不如你自己有冇同啲寵物傾偈啊？冇喎，認真一句。竟然係咯，即係自己唔會做業，即係可能我冇特別去同佢哋傾啊，不如我哋今日傾下啦，或者諸如此類。又咁講，你係已經知道嘅好多舉動都，即係佢日日都同你一齊，你明唔明啊？係啊，即係可以咁。係咯，可以咁講就係因為你日日都對住佢，而再加上我哋唔係喺表面見到動作去知啊嘛。其實真係佢行咗個騎樓，我都知道講緊嘢。而家我養緊新嘅，而家先得3歲嘅其中一隻貓又好好笑嘅，佢唔係好似我哋而家咁講嘢㗎。我頭先都講啦，好似我哋咁好自然去講嘢，其實佢唔係嘅，佢講文言文嘅。佢會講啲4字詞語，咁老直嘅你講嘢。
到底你係咩料㗎？咁當然我未認真去同佢去傾偈，但係佢講啲嘢係老積仔少少嘅，佢個樣係燉豬一個，但係佢好明顯講嘢係老積，佢又好有擔帶嘅一個細佬咁樣嘅。咁呢個就即係之後再相處下睇下點啦。咁之前22歲嗰個媽媽佢臨走嘅時候，我都有啲掙扎嘅。我嗰刻都會覺得諗究竟係繼續定係點？因為佢係慢性嘅腎病啦。咁你去到某個位，你就即係養寵物都知啦，無論貓狗都好，你打皮下水啦，跟住你有啲藥要餵佢食啦。咁去到最後，其實你已經係要 force feed 㗎啦，你係抱住佢㗎啦，一日可能20幾個鐘，你都差唔多，你咩都唔使做㗎啦，你抱住佢。咁嗰下係有好多朋友都會講啦，不如睇下中醫啦，又睇下邊種神醫啦，又睇下西醫啦，又照下咩燈啦，又呢樣嗰樣啦，好多種乜嘢都做。Reiki 又有做啦，因為我自己又有學啦，咁跟住有好多唔同 energy 都有試過啦咁樣。咁有機會再睇下會唔會容後再講某一啲經歷係好特別嘅，呢個比較你當靈異啲啦，咁嗰啲之後再講。咁喺嗰個度過咗嗰個要睇醫生嗰個時段嗰個期間咧，我真係有去諗傾唔傾偈。嗰一刻係，如果我同佢傾，佢真係講要走，我係咪俾佢走？咁但係我哋係有個 rules 嘅，好坦白，我哋係唔會問呢一樣嘢。嗱，如果其他我唔敢講其他嘅全心工作者係點樣面對呢樣嘢，而我自己甚至乎我先師教，每一個生命係有自己嘅選擇。當然你可以選擇問佢，但係喺我哋傳音者，我哋做一個中間媒介嘅話，我唔會剔呢個問題，我唔會俾個寵物主人去問呢個問題。原因係點解呢？開放講埋都好啦。寵物話要走，你未釋懷，咁到底俾唔俾咧？最終個決定都係你嘅喎，你唔俾，唔通佢嚟同佢講，我要走，你做咩唔俾我走？係咪？假設個答案係咁先，成件事反而仲棘過唔問。係啦，又或者調翻轉，佢嘅情況好似我隻貓咁，咁我係大家傾偈嘅，佢好處之泰然嘅，我嚟過好多次㗎啦，我經歷過好多嘢。我發現我冇經歷過病，跟住死。我今次我必須要經歷點樣病，點樣因為病而死。咁 OK，我收到 message，我繼續做我要做嘅嘢。嗱，呢樣嘢係因為基於我自己係一個傳心師，我聽到，我更加尊重佢嘅選擇，我去做。OK，但係唔代表我幫你嘅寵物聽到，我會講俾你聽。可能你會聽到第二種演繹方法，但係基於咁樣，你自己亦都會選擇。嗱，好多選擇嘅，你睇醫生好多錢，呢個係現世你要面對嘅嘢。唔講錢，你要擺好多時間。有冇一個人真係20個鐘頭，可能唔瞓，或者兩公婆輪流去處理佢嘅所有嘢？你另外一樣再要面對嘅就係你個情感上面嗰一樣嘢啦。你望住佢爬入去個廁所。你又幫唔到，你冇得真係又差又搓啊嗰啲，你初可能得啦，但係去到最尾其實你知㗎。咁你自己點處理個情感？明唔明啊？呢樣嘢係大家都要面對，大家都要經歷。喺人嘅層面，喺寵物嘅層面，佢嘅肉體，甚至乎佢嘅心靈上面。咁再跳翻近啲嘅就係好自私地啊！你自己得唔得先？佢話要經歷喎，你自己得唔得先？如果我真係有血有肉地攤出嚟話俾你聽，然而你就可能問：咁要經歷幾耐啊？1個月、3個月，我要使幾耐錢啊？我要照顧佢幾多日啊？咁跟住你嘅意向就已經唔同晒啦。如果係咁，點解要問呢？咁我好坦白話俾你聽，我唔會幫你問，呢個係我絕對我自己嘅操守。亦都係出於對寵物嘅尊重。係啊，即係可能深刻，你會覺得唔係佢。如果佢真係想走咧，佢想走，佢自然會有方法離開。因為個軀殼只係一個 medium 嚟嘅啫，一個 container 嚟嘅，大家要睇得輕鬆少少。
唔能夠輕鬆，唔能夠釋懷係我哋人啫。佢哋係絕對可以好清晰嘅，係個靈係可以好簡單嘅啫。完咗唔係完晒嘛？我哋而家學習咗好多知道啦，完咗唔係完晒。佢翻唔翻嚟係第二個課題，佢點樣翻嚟係另外一件事。但係而家你首要面對嘅就係你自己嘅情感上邊，你點樣控制自己，望住一個就嚟走，而你唔捨得放手，但係久不久你又覺得你不如都係走啦咁樣。你明唔明啊？嗰下嗰個掙扎咧，因為我同呢隻貓經歷咗好一段時間，咁所以我係好有一個深刻嘅感受。所以更加理解我當時嘅先師話俾我聽，你係我哋其中一個 rule 係唔好去揀呢個問題，因為唔係我哋普通人能夠去解答到嘅嘢。我有一個問題就簡單少少，但係話有陣時我哋可能會求你話齋，會唔捨得寵物離開喎。咁有陣時我哋有一種講法啦，或者我哋都可能有啲朋友經歷過，就係真係好唔捨得佢離開喎。咁於是寵物就因為主人咁唔捨得咧，夾硬繼續留住喺度。再點樣都吊住，點樣都唔好走住咁樣。喺呢一個角，即係喺你嘅角度嚟講，又會點樣去看待呢一個處境？我冇得去去到最後，我覺得冇得去逼究竟佢去定留嘅。句號始終都會出現嘅，係咪？咁但係呢個句號可以變成一個短暫㗎嘛。如果咁講嘅話，即係如果你話全心思，可能會影響到個動物嘅決定啊，係啦。咁如果我哋側面去睇佢嘅話咧，即係例如你觀察佢啦，或者知道個答案啦，即係例如可能會有人求助塔羅牌啦，或者求助其他占卜嘅方式啦，咁會唔會影響到佢咧？咁樣諗都係，其實點樣可能都會有少少，因為你本身你去問啦，或者去有呢個諗法，已經係一個變數嚟。冇錯，我同意。原因就係話，即有啲嘢基於係人自己嗰個思維咧，你就會將嗰個機率改變咗。咁當然我係一個好正向嘅全心思，咁我都唔排除我所講嘢出嚟嘅，即係排除咗直接將聽到嘅信息文字傳達俾你之後，我哋都仲會交談啦。咁喺個交談上面，我可能都擺咗一少少自己嘅經驗，再加感情或者自己嘅角度。呢個有機會會影響到。咁但係最終都係要聽嗰個人自己個心態係點。如果假設佢揾你，佢本身係一個傾向比較悲哀啲啦，唔好話用負面呢個字啦，唔應該添啦。佢比較係傾向悲哀啲，或者佢有好多 burden 喺度嘅，佢只係覺得要終結啦咁樣。我可以話俾你聽啦，如果佢個心態係咁樣，其實個寵物佢會走得好快，因為佢知嘅。咁亦都好似你頭先咁講啦，如果係大家要堅持，我哋肩並肩咁樣，好行埋落去啦，一齊去喺你嘅人上面，你嘅人你要去經歷也好，我身為一個寵物嘅靈要經歷也好，我哋一齊經歷，OK，咁咪一齊行到尾咯咁樣。咁係睇你自己點樣去處理，可能嗰個寵物真係可以同你再遠啲，但係呢個唔代表你自私嘅喎。呢個真係唔一定代表自私。喺出邊啲人就會覺得，佢已經去到咁樣咯喎，又有好多皮膚病啊，又咁樣，你做咩打咁多針？諸如此類，冇人知道你哋之間嗰個相處係點樣，只有你哋自己知啊。等於你情侶一樣啫嘛，你哋日日可能嗌交成，但係其實原來你哋唔係咁樣嘅。我哋喺出邊唔可以參與太多，俾完意見，最終決定都係你自己係一個中心。而你嘅中心更加係所有寵物屋企裏面嘅重心，都係嘅。況且如果會揾得可能揾全心思幫手，其實就係因為想了解，就係因為想大家嗰個更加 close 或者更加知道佢嗰個意向，先至會係啊。最好個方向係咁樣，即係我自己希望嚟揾我哋嘅人係咁樣，而唔係嚟揾我哋嘅係想攞一個解脫。呢個好重要嘅，即係等於揾你開個牌，係要將自己開懷，而唔係更加迷茫。係啊，問完之後我都唔知做咩咁啊！
咁我而家應該一仲衰過齊同分手？你好似將件事更加複雜化咗。你首先你要釐清自己嗰個心態先，同埋最緊要係你嗰個你嗰個意識係咪好清楚自己想點？因為真係冇人可以左右你嘅決定，就算你去獸醫診所都好，醫生唔會同你講你打啦呢支針係咪？你食啦呢粒藥咁樣，佢只係話俾你聽正反唔同嘅處理方法得出嚟，可能會咁，可能會咁，因為你唔去到決定嗰一下，都唔會出現嗰個結果，甚至乎你決定嗰啲嘢有機會令個結果會走向第三個結果都唔出奇㗎嘛。有啲嘢喺世上唔係真係得黑同白嘅，所以你係主導問問題嗰個人，亦都係最終收到答案嗰個人，所以個決定所有嘢其實都係基於你自己。呢個係好重要，同埋你一定要清晰，而唔係當你去揾到一個塔羅師，或者係揾到一個星盤命理師，或者揾到一個傳心師，跟住就將佢個答案變成你自己嘅答案。然之後最拉尾出咗咩結果？咁我聽你哋 advice 㗎嘛，你哋專業㗎嘛，即係呢句好 common 啦。或者你哋講唔係，我哋純粹係一個第三方嘅意見，決定嘅責任都係喺翻問嗰個人。係啦，千祈唔好將個真係叫做責任呢樣嘢推咗去某個位，因為咁樣你會沉淪咗喺一個唔平衡嘅情況。好啊。咁你就攞唔翻，亦都走唔翻一個暗位啦。如果你去到一個比較沉咗落去嘅情況，你就一路跌咗落去一個揾唔到自己嘅位置。呢個係幾俾我唔係咁好嘅一樣嘢咯。你只係攞意見，並唔係叫人俾答案嘅，因為你自己係個個體嚟嘅，你絕對可以揀你自己想要做咩㗎嘛。但我想問一樣嘢，如果你話俾意見唔係攞答案，OK 啦，我接受到個意見啦。其實我使唔使再私底下再同我隻寵物有一個溝通同共識咧？我隻貓又係末期腎病啦。你嗰隻貓係咪就係當年救咗我嗰隻貓一次咯？嗰隻仲喺度個。多謝佢啊 ！Henry 個喵喵救咗我以前個喵一次，好犀利好犀利。咁佢咧冇辦法啦，長期腎病啦。咁嗰陣時就決定咗嘅。其實之前嗰幾晚已經同佢講咗啦，冇辦法㗎啦，你又食唔到嘢，其實水穿晒窿，都行唔到咁滯，啲指數咧全紅嘅，係啦爆晒，基本上係咁都冇辦法。咁我帶佢去啦。佢當初其實唔點理我㗎，佢自己都唔知發生咩事。係啊，咁自己都揾下㗎啦。咁跟住，但係我同佢講咗之後咧，佢嗰一兩晚咧，其實係好零舍黐住我哋嘅，係啊，即係瞓覺啊、行去邊啊都好。因為我覺得佢好似接受咗啊。帶佢走嘅時候咧係巡場嘅，係啊，巡視業務制嘅，係啦，都係好慘，係啦。咁去到獸醫啦，係啦，見到佢都好平靜，係啊，都好似接受咗嘅。因為平時佢開獸醫邊知啲貓㗎啦，會係鬼叫㗎啦，係啊，佢係直情係好 calm 嘅，係好 calm 嘅，係啦。同佢有個共識之後咧，咁佢就接受咗呢件事咯，係咯。咁我覺得係需要咯，其實都係㗎，即係嗱有兩睇嘅，即係你可以用共識呢個字啦，又或者調翻轉就係你覺得都唔想見到佢去咁辛苦。簡單啲唔去用全心角度就係其實佢都聽到你所講嘅嘢。咁有陣時人哋都話喂，咁其實係咪你識聽寵物講嘢？咁不如調翻轉去講寵物其實聽得明你講嘢啦，係咪會簡單啲啦？因為佢哋一定聰明過你，係咪？貓通係比我哋廣東話更多啲，我哋得6個音啊，原來貓更多。而家都大家都知道，所以其實佢哋係比我哋更聰明啊，狗亦都係好聰明。咁仲有其他添，仲有好多唔同嘅物種，其實佢哋比我哋人類係更加之聰明。所以溝通呢樣嘢，除咗喺個心靈上邊，喺個靈上面嘅溝通，其實軀殼同軀殼，即係個肉體同肉體之間嗰個溝通，我覺得係更加緊要咯。而譬如好似 Henry 頭先嗰個情況就係簡單地去睇就係
兩方面都可以釋懷。嗯。咁喺成件事上面就已經係非常之好。你唔會話依賴咗第三者，然之後做出某一個動作之後，跟住你過後就諗，早知當初我唔咁樣啦，佢就會點點點啦。又話早知當初我應該要咁樣，佢就唔使咁樣啦咁樣。你明唔明啊？無論係點都好，都係好似頭先你咁嘅情況，就係你哋自己有個共識。咁你覺得係 OK， 又或者調翻轉，可能你有啲可能觀眾都會經歷過，就係我明明想帶佢走，跟住佢搲住個門啊，然之後唔知點樣，跟住佢又回光返照啊，跟住佢成個月冇事啊，而家仲好3晚，又都唔出奇過，好多呢啲 case 嘅。咁但係先都會經過你哋自己兩個溝通，我覺得一定係嘅。個溝通無論你用個口講到出聲也好，或者你係意念上面同佢溝通都好，佢一定知你想做乜嘅。但係咪因為係遇到重大嘅事情，我哋啲普通人先可以同佢溝通到？唔係，係你嗰個接收嘅 sense 咧，你擴大咗，即係你將你嗰個收到信息嗰隻鑊，你可能撐大咗啲，所以你更加有明顯啲感覺嘅啫。其實本身天生係已經有嘅，即係每一個即係我先教我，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只係現世太多 distraction 啦。你望住手提電話又有嘢，跟住你又煲劇啊，你又聽呢啲聲，跟住你而家全地球啲人都 multitask 㗎啦，真係鄉下耕緊田都拍抖音㗎嘛。咁你諗下幾多嘢 distract 你，然之後你去 ignore 一個你覺得佢已經係喺度嘅寵物或者係咩？唔好講淨係寵物啦，就算你身邊瞓緊覺嗰個，你都覺得係咁㗎啦，你日日都喺度㗎啦。你出去啦，拜拜。攞翻嚟好啦，咁樣即係你都會係咁樣。你唯一會 care 嘅時候，可能佢係 BB size 小朋友嘅時候，你啲仔女咁跟住到寵物，可能因為佢個 size 你會有少少特別 care 咧，因為細啲嘛。咁但係你回想翻就係佢 B 仔翻嚟嘅時候，到佢20歲嘅時候，其實你嗰個處理方法都已經有唔同咗啦，因為佢成長咗啊嘛。咁所以呢個真係講到尾都係講自己去點樣去處理自己嗰個心靈上面嗰個釋懷嘅狀況咯。我覺得係嗰個 moment，即係例如話發生啲重大嘅事，例如話寵物啫可能都病得好辛苦咯喎，或者如你所講，你啱啱出世喎，或者一啲比較特別啲嘅事情嘅時候，咁通常我哋會 focus 喺佢身上多一啲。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嗰個 moment 你哋會比較理解得到佢更加多嘅諗法，大家嗰個互通啊。大家有共識嗰個嘅能力會比較更加擴張。